好，咁我而家就喺曼谷機場啦，咁就等轉機去柬埔寨嘅暹粒機場。咁我嚟緊嘅行程咧，就係會先留2日喺馬德望呢個地方啦，之後咧就會去暹粒嗰度睇吳哥窟，嗰度都會留2日咁嘅，咁就大約係 total 4日咁樣啦。哈哈，希望唔會俾人捉走咯，因為我嚟之前聽到有朋友講話佢唔係柬埔寨嘅，但係佢喺泰國有朋友係俾人捉走咗咯。咁個原因就係佢上錯車咁樣咯。咁我諗到時我如果有車要上咧，就要特別注意呢一點。咁咧啱先坐喺度啦，唔係冇嘢做嘅。咁就因為咧我飛到去暹粒機場之後啦，我要去馬德望嘛。咁我就要 book 定巴士咯。咁我頭先就用 Webbus 呢個 Apps 咧，就 book 由暹粒去到馬德望嘅巴士。咁同埋用 Get Your Guide 呢個 App 咧，就 book 咗由暹粒機場去到暹粒市中心嘅巴士嘅接載巴士咁樣咯。咁咧，終於正式嚟到柬埔寨暹粒呢度啦。咁嚟到機場咧，又有幾樣嘢去做嘅。咁首先啦，就係要整一張 SIM 卡先啦。但係錢就今次就唔使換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出咗啲美金。咁就整咗 SIM 卡之後，就去揾我司機整啦。好，咁咧我就順利入咗境啦。頭先係勁快咯。本身咧suppose 要填下 WiFi 卡嘅。咁我落到嚟之後咧，有佢俾個 iPad 我，跟住好快篤幾個掣就搞掂。同埋咧，之前話咧，啲上網睇咧，有人話會有呢個收小費嘅動作啦。但係咧呢度就我見到佢有好多標語係貼住唔收小費咁樣咯。咁我諗可能呢度嘅職員都警惕到呢樣嘢，所以就加強執法咗呢樣嘢，就唔俾啲員工收小費。咁咧買 SIM 卡就一出到呢個位，咁我自己上網睇咧就係 Smart 呢個咧係最受歡迎，咁我就諗住買佢。最後啦，我就用6蚊啦就買咗啦。非常之快。好啦，咁咧我勁早嚟到啦，而家咧估唔到我真係做咗，而家咧就1點半先有車啦，咁我12點半就已經到咗，咁就係搭呢架叫 Giant Bus， 唔係好識讀，咁就會陣間去 Battambang 啦。咁而家咧就會揾間餐廳食嘢先嘅。我而家係屬於喺條大街隨意逛嘅狀態。我啱先買咗個炸街邊檔，我去食落感覺咧有啲似油條，但係咧佢係有種班蘭椰子嗰種香味咯，幾正。黐線，仲有大約50分鐘有排等。好啦，咁咧終於到咗 hostel 啦。好，睇下呢邊先。Smoking area。咁咧呢個嘅 hostel 啦，佢張床咧係空間係非常之大。咁呢度就有 locker 啦，再睇下呢邊先。都係一般冇乜特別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度樓頂咧係會有間餐廳嘅，咁呢個就晏啲再上去再影埋啦。好似幾好 feel 喎。咁我就食個飯先啦。
咁咧呢個就係餐廳望落去個位啦。哇，有啲位高。仲有呢度就係個大堂啦。咁啱啱就落咗嚟，諗到再補充。呢度有啲 postcard 賣。咁佢咧就會搞呢 day tour 嘅。咁而如果要報名咧，我哋就會喺度啦，mark 低個名咁樣。咁咧而家咧 tour 我落咗嚟啦，我就決定咧去附近嘅 market 嗰度行下啦。咁樣向呢個方向咁樣轉過去。好啦，終於走到嚟呢個 market 啦。等我真係逛下有冇嘢食先。我自己感覺就行完呢個中屬園呢條路，其實都冇乜嘢，好多都係啲賣衫鋪頭啦，同埋就生嘅麵包店啦，同埋佢哋個街市嚟嘅。頭先個位就係嗰啲魚檔啊咁樣，都陸續閂晒啦。而家講緊6點半左右咯。睇嚟夜晚都冇咩逛，我都係翻 hostel 沖涼洗衫先，準備聽日去玩 bamboo train。咁喺頭先街市個位走入啲咧，咁我就行咗喺呢度啦，類似一個酒吧街咁樣。不過都陸續有鋪頭開始閂，但係喺呢度比較開得比較光咯。我揾到馬德望比較夜市 feel 嘅地方，咁就係頭先街市嘅另一側咯。不過都係陸續閂晒啦啲嘢。嗰個音樂咧開到好勁喎，唔知會唔會有嘢玩咧？不過有啲遠啊，我都唔係好想走過去。我街邊買咗零食啦，但個老細唔係幾開心，因為咧我炒晒佢，攞晒佢散紙。我啱先又發現咗樣嘢啦，因為咧佢呢度可以咧遙控操作，跟住你可以睇 YouTube。我嘗試試用一下。好啦，最後就叫咗呢個外賣啦。呢個就係外賣小哥。Hello。因為我太耐冇嚟東南亞旅行，我估唔到叫咗個牛肉湯河咧，佢係會咁樣俾我。